今次咧就嚟睇下點樣去修理翻呢個 Panasonic 嘅電話啦。個電話嘅問題咧就係冇咗嗰個 hand-free 嘅 speaker 嘅聲音。嗱，我哋開呢個有聲音，呢個咧冇聲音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整呢個電話今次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就除咗個電缺先啦。我哋除咗個電話，除咗個電之後咧 ，OK 冇電啦，就插埋呢個嘢。好啦，跟住就可以鬆啲螺絲啦。我哋咧會有10支螺絲啦。跟住咧，睇睇佢邊度仲有螺絲。好啦，冇啦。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拆佢啦。OK，我哋睇嗰邊有個裂，你可以拆佢開。我哋開始拆呢邊先啦。OK， 我哋呢個工具咧幾好用嘅。上阿里巴巴買咧都係幾毫子，1蚊都唔使就可以買齊好多件嘅工具。呢個咧就係我啱啱用咗1蚊都唔使嘅價錢買咗成套嘅工具。好，到呢邊啦，睇個位。通常都有啲扣住咧。好啦，開咗之後咧，因為我上次已經將條電線拆咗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呢度咧寫住 cell phone speaker 嘅掣。咁我哋睇到嘅條紅色一條黑色。咁咧呢個 speaker 已經係壞咗㗎啦，我哋一早其實已經知道。好啦，咁我擰開呢個掣，將個 speaker 攞走。呢個 speaker 嘅大細咧，未必可以買到一模一樣嘅 size，呢個 size 可能大咗啲添啊！我哋試下可以唔可以裝得落去。我喺 AliExpress 嗰度咧就買咗，又係唔知1蚊幾有2個，一定要買2個先好啱裝。啱裝喎，可能高咗少少，係高咗少少，唔緊要啊！我哋揾膠紙黏住佢就得㗎啦。最主要係可唔可以有聲音啫。慢慢出嚟。咁咧，我嚟啦。可以知道佢邊個係正邊個負。我哋唯有跟翻個方向咧，看翻去下邊嗰條線係紅色，上邊嗰條線係黑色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咗個烏達㗎啦。OK。黑色。好似唔係好夠石咁。
睇下嗱，我哋可以加少少石落去。攝住咗我，攝住咗呢。OK， 我哋揾手輕輕撳住佢。睇睇有冇 jam 埋條線先，好似黐住咗兩條線，即係黐咗線。OK， 好啦，好，我哋看翻落去。呢個紅色，確保會有足夠嘅。Too much. Okay, getting it wet.好快咁就裝咗落去啦。而家冇得試喎，我哋一定要裝咗呢個嘢先可以試得。OK， 咁我哋就好快咁裝落去咧。順便，都緊，俾你睇。咁我哋呢度就係呢個海綿攞嚟黐條線嘅啫。我哋如果穩陣就揾隻膠紙連住佢啦。不過而家好緊啊，佢裝落去都，所以我相信佢都唔會甩出嚟。安咗上面先啦，應該。安翻呢個膠。好啦，又攞翻呢個工具。My goodness！ 應該係裝咗頂先嘅。跟住將呢個嘢裝落去啦。OK。excuse me。OK， 裝好咗，咁啊裝咗個電話試試啦。聲音咪細咗啲。Please hang up and try your call again. If you need assistance, dial your operator. Please hang up now. 聲音就明顯細咗好多，不過都 work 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好簡單就搞掂啦。跟住收翻兩粒螺絲。
到啦，不過聲音啊明顯細聲咗好多啦。好，多謝欣賞。